榕樹灣飲早茶。個外圍咁樣嘅，嗱有船啦，有城啦，嗱呢個山板海鮮酒家，望到個海噶噃，嗱睇下呢個就係榕樹灣碼頭啦，係咪咧？而家咪拍緊咯，拍得靚擺上。而家咧就係準備我哋喝茶啦。今日4月11號，我哋入咗嚟邊度？我哋入咗嚟榕樹灣試下飲呢度嘅茶。係啦。因為上次去長洲咧，嗰個茶中式嗰個點心就唔係好得。而家試呢個榕樹灣，你睇下周圍嘅環境幾靚。嗱，咁我哋開咗卡㗎啦，個環境嗱，今日咧閒日都 OK 喎，都多人。我哋而家咧出去，嗱呢個山板海鮮酒家啦，我哋第一次嚟嘅，咁我個平均點薪就話30蚊左右啦嚇，咁你話貴唔貴？你哋自己話啦嚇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望翻出去咧，我哋咧就係今日咧係24度嘅10:07咁出邊又有啲度假屋之類嗰啲啦嚇，咁下邊呢個有啲咩餐廳啦嚇。Hello。今日咧4月11號，應該冇記錯。呢個咁靚嘅 view 咧，就係榕樹灣啦。我哋咧就嚟到榕樹灣飲早茶，睇下呢個點心得唔得？嗱，老公咧就攞咗鳳爪、鮮竹卷，呢個係咩啊？魚翅餃。魚翅餃。嗱，我哋今日就嚟到呢間山板海鮮酒家，一落船就係㗎啦。佢個點心籠就咁樣嘅，呢個叉燒包好大個，哇！嗱，你睇啲包幾大，春花卷、奶黃包，仲有其他點心。嗱，我要一個大叉燒包，大概30零蚊到啦一個點心。13蚊。大叉燒包13蚊，你睇幾大個？唔該。哇！嗱，好多人㗎呢間嘢。正唔正？好唔好味啊，老豆？好好味係咪啊？係咪好食過我哋嗰日喺長洲咧飲嗰間茶？冇揾長洲仔啦，同我嗰間。好過嗰邊出邊嗰間係咪啊？咩名啊？睇唔到。先試魚翅餃，一壺水一壺茶。嗱，呢個魚翅餃，哇！係非常多料。好好味咁嘅樣喎！哇，明北海豚啊，好味啊，好夠味啊！嗱，睇下呢個大叉燒包嚇，哇！呢個超大個叉燒包啊，13蚊一個。哇！阿爸一人一半。哇！嗱，你睇下個叉燒包個餡，好味好味。睇下個包呢個皮先，得唔得啊？好唔好食？鬆唔鬆軟？中唔中意唔中意 OK 啦，都可以嘅。都好好味。哇！嗱，呢個鮮竹卷，鮮竹卷咧就正常嘅，好好味，都好好味嘅。嗱，呢個鳳爪咧又夠腍又夠味道啊，都好合格。總括上去嘅點心都係合格，可以好食嘅。頭先聽到個老細喺度嗌咧，新鮮出爐雞雜，又撲過去攞個雞雜，哇！真係好靚喎！叉燒包好食，再叫多一個。而家睇下個雞雜嘅餡先。哇！嗱，呢個雞雜可能30蚊到咯，我估。陣間埋單就知道啦。攞個雞雜先，哇！幾大個，有冬菇、雞雜嘅料咯 ，OK 啊！呢個魚肚，哇，好正好正，得閒啦食啦，食啦！下次頭又嗌鴨腳扎啦，
不過已經食唔落啦，好飽啦。呢隻嗰隻咩嚟？嗰隻啊，企喺石頭嗰隻係咩？叫咩名啊？長頸啊嗰頭。啲啊，類似黑鷺嗰啲咯，都係鷺嗰啲嘢嚟嘅。鷺啊，定啊，隻白，如果係白隻白鷺。兩隻，呢度一隻，前面個石頭又有一隻。黑鷺咯，應該係白嘅兩隻黑嘅黑鷺，有白鷺、黑鷺咁樣，都係黑鷺。哇！呢個時候就好橫開啦，都係即係橫球。黑龍喺度嬉水。嗱，呢個呢就係我哋嘅單啦。嗱，呢個大中小點價錢啦，總共食咗嗱170蚊咋。好啦，飲完茶啦，沿途望下先。榕樹灣大街，離島區都有啊，徐漸起搏器啊。呢個原來係鄉事委員會啊，呢個係離島區委員會，唔係鄉事委員會。嗱，上次呢間呢，我哋就食過啦，麻麻地嘅。嗱，沿路一路行下嚟，上次試過呢，麻麻地凍㗎嚇。呢條就去大街啦，靚靚餐廳。哇！呢度有好多明星喎，有好多影相喎，可能好出名喎。邊個嚟嘅呢？呢個唔識嘅。日本料理青島。嗱，有個榕樹灣慶祝呢個天后寶誕，應該有戲睇嘅佢哋。哇，開緊檔啊！生果店，相對長洲呢邊清靜啲好多。今日唔係太熱，幾好啊！哇！你估人哋嘅超市就賣啲乜？佢嘅超市係著名賣咩？酒啊！因為呢度有錢人聚居嘅地方多啊！你睇，全部嘅超市。嗱，呢一間雜貨店林海記，你睇下又係賣咩？又係酒啊！你睇，酒98蚊一支，50蚊。哇！好過癮喎！55蚊一支，100蚊兩支。呢個呢？呢個又係50蚊一支，澳洲嘅。呢隻呢138，哇！呢度真係好多酒鬼啊，肯定。嗱，呢間牛記餐廳我哋又係食過噶啦，呢間不過都係麻麻地，未開啊，而家都。嗱，我哋沿路呢行入去呢，其實係想行去海灘。飲完早茶就順便去放下電啊！有一間壽記海鮮酒家，108，粉麵98，都有早餐嘅。嗱，中醫診所都有啊，3匙1、2、3個3，真係賣衫嘅。珍珠奶茶28蚊。原味綠茶32蚊，Boogaloo 街檔。嗱，呢個有南丫市集啊！你估下佢入邊賣咩？又係酒啊！有錢人地方又係酒，你睇下，全部都係酒啊 ！Drink，Free WiFi。炸魚皮7蚊。
嗱，又係食啊！喺度前面行前啲就係呢個廟啦。嗱，你哋估下呢個係咩嚟嘅？呢個叫做西藏嘅一個好有名嘅唔知咩圖。嗱，呢間屋都好靚，1955。啲靚女喺啲紅磚度打下卡都好靚喎。似唔似文物古蹟？你睇下呢間屋幾靚。啊，出邊啊搭緊棚啊，準備應該做嗰啲大戲啊，神功大戲啊！嗱，呢個天后古廟啦，嚟到，哇！哇！香火鼎盛，好靚啊！天后古廟，古色古香，佛光普照啊！嗱，頭先出邊戲棚就講緊呢個塔棚做戲咯。原來南丫島都有健康院嘅，雖然細細地啫，都有間小型健康院啊，仲有急救中心添。哇！私人住宅啊，嗱，榕樹灣村啊，幾鬼靚。好，兜咗個圈，我哋就返歸，爭啲撲死啊！唔緊要啦，天后娘娘保佑啊嘛，唔會撲 Q 死嘅。哇！嗱，我哋而家實測咧，睇下呢個中國嘅搭棚啊，天后廟個搭建呢一個戲棚，哇！犀唔犀利？睇下啲人冇安全帶嘅就咁樣企上去，勁啊！呢個框架，我哋行入啲睇下。而家再嚟講，我哋冒住生命危險去睇下，哇！偉大嘅工程啊，簡直係一等一工程啊！你睇呢個，哇！幾大啊！中國偉大嘅建築。你睇下，徒手啊，就已經可以影到做到咁啦！哇！嗱，你睇呢個外貌幾宏偉，係成個球場咁大啊！你睇下，依家碼頭一行過嚟呢 Indian Restaurant Bar 呢個印度吧，睇落去個 set lunch，因為又唔係好貴喎，98啫喎，下次可以試下呢個。沿路行返出嚟呢，去碼頭咁睇下呢個遠望呢個，呢個就係我哋頭先行入去搞搞震嗰個棚啊！你睇下外邊幾大，係咪好壯觀呢？好啦，我哋出返去啦，提防騙子！哇！你睇下沿路嘅壁畫幾靚。海洋世界個原貌就係咁啦，成個行到出去都係單車，幾靚。嗱，大家呢，趁住2蚊仲未俾人 cut 呢，你睇呢個環境幾靚，趁住有2蚊嘅優惠，好快啲過嚟玩下啦！呢個係榕樹灣啊，中環半個鐘到就到啦，快船。呢隻乜嘢？11號船啊，11號警輪啊，而家泊入去碼頭啊！哇，正啊！下次見啦，各位，上船。